大家好，我係奧巴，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以救護員做主題嘅電影《送院途中》啊。咁究竟呢一套由古天樂、游學修主演嘅電影又好唔好睇呢？以下落嚟嘅時間有劇透成分嘅，如果大家未睇呢一套電影，可以睇完再翻嚟睇我嘅影評，又或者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咁喺片頭畫面翻嚟，我哋就可以開始啦。首先都同大家講下呢一套電影嘅故事大綱啦。由古天樂飾演嘅馬 Sir 係一個救護嘅隊目。咁幾年前老婆呢就因為心臟病走咗啦，咁佢就同個女相依為命啦。咁而屋企人呢就建議佢帶埋個女一齊移民去加拿大，咁所以呢，佢就一直盤算移民嘅可能性啦。而游學修飾演嘅黃維亦係救護隊目嚟嘅，仲有個綽號叫極速傳說啊，意思呢就係佢升級就升得好快。咁佢調咗嚟古天樂嗰間局，所以呢，佢就同古天樂一齊出車啦。一開始游學修做事呢就循規蹈矩，亦會爭取表現，力爭上游。但係呢，佢就俾古天樂救人至上嘅精神所感染啊，所以呢，都視古天樂為師傅或者偶像嘅。咁究竟古天樂係咪會帶埋個女移民呢？佢哋工作上又有冇遇到啲咩特別難搞嘅 case 呢？咁就留翻俾觀眾自己睇啦。話說呢，我其實都有唔少嘅朋友係做救護員嘅，都對佢哋嘅工作略知一二咁啦。所以睇呢一套戲呢都有啲 feel 嘅。咁老土啲咁講，咁我都幾尊敬救護員嘅，甚至呢，我覺得more than消防員添，覺得佢哋係被忽視嘅無名英雄啊。咁我都講下呢一套電影好嘅地方先啦。喺演員方面，古天樂、游學修呢固然就做得好啦，而飾演古天樂囡囡嗰位小演員蘇月圓呢，咁同揸救護車嘅潘燦良，我都覺得係做得幾好嘅。其實游學修喺上一套我看我今天怎麼說呢，其實我就喜歡咗佢啦。雖然今次演出呢就冇上次咁驚豔啦，但係私心呢我都覺得佢係做得 OK 嘅。古天樂同佢囡囡嘅互動係好睇嘅，佢哋兩位呢都演得幾自然。咁啊睇佢哋嘅互動，我就會諗起我同我個女互動嘅情景啊。有啲情景呢就真係好寫實嘅，例如囡囡就會用隻雞腿不斷點啲汁嚟選啦。咁其實我個女呢亦都係中意拎啲麥當勞薯條係咁點啲茄汁喺度選嘅。咁啊，同埋阿囡囡喺平洲嗰個石壆嗰度上面行，古天樂呢就想拖佢啦，但係囡囡呢就話唔拖喎。其實我囡囡呢亦都係一模一樣嘅，唔中意俾我拖住行嘅，所以我都覺得呢啲情景呢係拍得好寫實。咁而亦都係因為佢哋嘅互動呢，令到我好快入到戲啊。以救護員做主題嘅電影，咁我就真係諗唔到有第二套啦。咁非常喜歡呢一個電影呢，係以救護員做主題嘅，令到廣大市民係見到做救護員嘅辛酸啊，令到大家呢更加尊敬救護員嘅工作啊。而其中一條主線故事係講古天樂一直諗緊移唔移民啦。咁亦都係近幾年好多香港人面對緊嘅問題嚟嘅。為咗小朋友有一個更好嘅成長環境，但又擔心過到去呢自己要轉做一啲藍領嘅工作喎。咁可能呢係有唔少家庭呢幾年同樣受緊嘅嘢嚟嘅。所以呢一個咁貼地嘅主題，相信呢都會令到唔少香港人身同感受嘅。跟住我就講下覺得冇咁好嘅地方啦。一開始游學修做事嘅方法同古天樂呢係截然不同嘅。其實呢一類嘅故事之前都屢見不鮮啦。其實呢橋就唔怕舊，因為相信現實世界呢都一定有呢一類嘅同事出現嘅。不過我就略嫌一開始游學修嘅定位呢係有少少奇怪嘅，一時又好似同古天樂撐到行一行，但係有陣時呢又好似光宗大遊咁。咁正因為咁啊，到咗之後游學修俾古天樂救人嗰種積極態度感染，而是古天樂係師傅嗰個反差呢就冇咁大啦。如果一開始游學修同古天樂再撐行少少，到之後嘅一次救人經歷令到佢對古天樂嘅態度完全改變呢，咁嗰個反差就會明顯好多嘅。咁雖然移民呢一個主題好貼地啦，但係我略嫌講移民呢一個問題喺電影佔嘅時間太多啊。雖然電影呢可能係想表達古天樂由一開始猶豫緊移唔移民啦，到發現自己被 reject 啦，再因為囡囡喺學校發生嗰件事令到佢決定要囡囡過加拿大，成個心路歷程呢想演俾觀眾睇啦。但係個感覺呢一個故事佔嘅比重呢實在太多啦，去到中段呢就覺得有啲累贅啊。又或者簡單啲講，與其講咁多佢移唔移民嘅問題，不如拍多2、3場佢哋救人嘅情景，咁我覺得仲好睇啦。囡囡喺學校突然間暴走呢，我覺得係有啲奇怪嘅。咁首先一直古天樂個囡囡呢都係好乖巧啦，雖則因為要移民嘅事令到佢好唔開心啦，但係都未至於無啦啦攞支茄汁喺度硬射同學噶嘛。咁同埋佢讀緊嗰間應該係幼稚園嚟嘅，講到啲同學欺凌嘅程度咁鬼嚴重，
我感覺上呢係有啲太誇張嘅。咁啊，同埋呢一度成班小朋友喺度，會冇老師在場嘅咩？講班靚妹欺凌同學咁耐，都完全冇老師介入喎。囡囡拎支茄汁去顏射啲同學呢，其實我反而覺得幾痛快添。演員之間嘅對白呢，好可惜，我都係覺得係棘棘地嘅。咁我唔知導演係咪專登想營造一啲留白位啦，但其實我覺得係呢啲對白呢，好似少咗幾句咁啊。咁打個譬如啦，阿 A 同阿 B 講早晨，下一句呢，阿 B 就話走先啦，拜拜。咁我就會黑人問號啦，喂，中間係咪漏咗講幾句對白呢？其實呢一套電影，又或者近幾年好多港產片，我覺得都係有呢一個問題出現嘅。咁我舉少少例子啦，有一幕就係游學修同個妹妹去溜冰啦。咁妹妹呢就問佢哋係咪拍緊拖啊？咁佢哋就話唔係啦。妹妹下一句呢就問佢哋係咪做愛啊？呢一句呢，我覺得唔係問題所在喎。妹妹細個唔識嘢，唔知咩叫做愛，咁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問題係游學修聽到之後嚇到跌低咗啦。下一句對白呢，竟然就話啊，我哋之前見過面㗎，我係你爸爸嘅同事啊咁。其實大家明唔明我想表達啲咩呢？咁啊，妹妹講錯嘢，俾佢嚇親呢係好正常嘅。但係下一句正常唔係應該同個妹妹講返做愛唔可以亂咁講㗎，咁樣先啱嘅咩？正正就係呢啲奇奇怪怪少咁幾句嘅對白出現過都唔止3、4、5次啊，而係不斷都有呢一種嘅情況出現呢，就令到我好出戲啦。電影當中呢，有3個本應該係催淚嘅位嚟嘅。第一個就係古天樂同囡囡講返老婆心臟病發嗰一晚嘅情況啦。第二個呢，就係外母無啦啦呢又問古天樂老婆心臟病嗰晚嘅情況啦。嗱，首先呢個女無啦啦問起呢，都已經覺得好奇怪噶啦。個外母無啦啦又問起呢，就更加奇怪。你好問唔問，隔咗幾年先未問你個女點死？老實講啊，以我自己呢，都係有一個老婆有個女，我睇到呢一兩幕呢，其實我應該係會喊到豬頭咁嘅。但係真係唔好意思啦，我丁丁嘅感動呢，都係完全都冇啊。雖然見到古天樂都已經出盡奶力演呢兩場戲噶啦，但唔到位就係唔到位。我反而呢，就會喺度諗，佢老婆覺得越嚟越唔舒服，咁就唔肯 call 白車，自己搭的士去醫院。但你個女話3歲喎，留個女喺屋企自己一個，咁好啦，就當你唔知有邊一個喺屋企幫你睇住個女啦。古天樂，你身為一個救護員，你出門口返工之前，老婆都已經有咁明顯嘅症狀，話右邊面開始麻痹，咁你都可以走咗去返工嘅？喂，就算我係完全冇醫學常識嘅普通人啊，聽到個老婆有咁嘅症狀，斷估都唔會賴低佢唔理，直接帶佢去睇醫生啦，係嘛？咁去到第3個催淚位呢，我就終於有少少感動嘅感覺啦。就係喺坪洲，咁佢囡囡爬高跌落古天樂身上面，然後就爆喊啦，話自己唔想移民。呢一度呢，我的確係有少少感動嘅。主要原因呢，係因為我諗起我個女啊。咁我個女而家就2歲幾，咁我就好錫佢啦。我擔心有一日呢，會唔會佢都要離開我去外國讀書呢？所以呢，我就好有 feel 啦。咁導演設計呢幾場嘅感動戲出嚟，但係完全都感動唔到我呢一個喊包。其實呢，我都覺得係算係失敗嘅。而袁澧林飾演嘅 Miffy， 咁佢係古天樂老婆嘅表妹嚟嘅。咁佢就飾演急症室嘅護士啊。咁啊，雖然佢嘅演技一般般啦，都有待磨練。但係問題係點解要佢飾演一個勁爛口嘅護士呢？咁我唔係介意佢爛口，佢爆粗呢都算爆得幾自然嘅。但係佢爛口係完全對套戲係零幫助嘅喎。定係導演想暗示埋做政府醫院急症室嘅護士都會變到做到躁狂症咁呢？而最後巴士意外嗰一幕，古天樂同游學修一齊救個女人。首先隔離嗰個小妹妹呢，話佢媽媽唔見咗，即係瞓喺度嗰個唔係佢阿媽啦。但係成段戲其實講到呢，瞓喺度就真係好似係佢個阿媽咁。古天樂叫個女仔退後幾步數100聲，咁佢就繼續喺度救個女人，咁都仲唔係佢阿媽嚟嘅？嗰個女人呢，最後都係救唔返嘅。又影住個小朋友喺度喊，咁都唔係佢阿媽？定係我一開始就聽錯咗，個妹妹係叫古天樂救佢阿媽呢？我就真係費解啦。同埋呢一幕主要係想講古天樂同游學修和好如初嘅。古天樂好落力咁幫個女人做緊 CPR 啦，游學修呢就話已經冇得救啦，叫古天樂停手。根據各位觀眾睇咁多戲嘅經驗，係咪應該古天樂堅持幫個女人做 CPR， 最後竟然奇蹟救翻醒呢？令到游學修呢就更加尊敬古天樂嘅不離不棄救人精神。咁我諗大家就諗錯晒啦。個女人呢最後真係死 Q 咗啊！游學修呢仲一手推開古天樂添。咁樣佢哋點樣和好如初法呢？雖然你話你猜翻醒嗰個女人係好老土，又或者好 TBB 咁嘅 feel 啊，咁但係都好過而家個女人最尾都係猜唔醒。咁我覺得係 meaningless 嘅喎。跟住我都講下觀後感啦。
其實我睇呢一套電影頭半個鐘呢，我係覺得好好睇嘅。咁我仲心諗啊，我可以幫呢一套電影呢寫一篇正評啦。難得唯一一套電影係講救護員都可以拍得咁好睇，但係呢，越睇就越嚟越開始覺得失望嘅，甚至乎係有啲激氣添。原因呢，唔係我覺得佢拍得爛拍得差，而係基於我頭先所講嘅原因呢，我覺得呢一個主題其實係可以拍得更加好睇嘅。我覺得一路睇落去呢，一邊就套戲不斷咧喺我心入邊扣緊分啊，真係覺得有一啲可惜，又有啲激氣嘅。咁我都評一評分啦。頭半個鐘我係有諗過俾9分嘅，但係睇到最尾我只能夠俾7.5啫，未至於係爛片嚟嘅。我亦都想大家入場去睇呢一套電影，原因係始終都想大家支持國產片。另外一邊廂呢，就係支持救護員嘅工作啊，真心希望之後嘅港產片唔需要套套都好似破地獄嗰種咁驚艷嘅，但係至少都俾一套對白通順冇啲奇怪情節嘅港產片呢，其實我就已經覺得好滿足啦。唔知各位觀眾睇咗呢一套電影未呢？更加想知咧，觀眾們有冇係做救護員而睇咗呢一套電影嘅呢？都希望大家可以留下言，講下你哋身為救護員睇呢一套電影有啲咩感覺啊！喺呢一度我都再一次感謝你哋為香港人嘅無私付出。中意我嘅片可以 like 我嘅片，subscribe 我 channel，share 俾朋友睇，撳埋鐘仔，有新片就會彈俾大家睇噶啦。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先，我哋下條片再見。